開始啊！開始啦，開㗎咯喎，將開咗啦開始。呢個睇下佢生唔生性啦。琴日係咁放餐，清台冇用，留翻黑柴。尋日都同佢操過嚟嘅，日日操仔，日日操，哇！你哋好有心。同埋係有好多時間佢哋。哦，係咪係拉翻起對火嘢？做咩？以前又係成日玩開嘅。打嘅有到我要留意埋下加兩睇人哋咩料，係先料有料。梗係啦，阿邦最勁，阿邦我都話。咩？你個 friend 嚟嘅？同事，同事。你都係同事。呢度全場都同事嚟㗎啦，唔係啊，唔係喎。嗰隔離嗰啲唔係，對手唔係。屋宇署。我哋對手係好預傳。唔係有我哋添㗎。哦，咁啊，梗係啦。嗱，阿邦 OK 㗎，阿邦。俾阿邦出得㗎啦，一個攞3個。比賽有人執波嘅咩？冇啊！你原來唔係裁判嚟嘅，係咯，唔係裁判嚟嘅咩？唔係管理員嚟嘅啫。咁有咩要計錯㗎？有冇幫人計分㗎？咩啊？又唔幫人計分？啊有，有冇人計分啊？冇喎，都冇自己計啊？我計緊，我有 VAR，視像計緊啊！我有 VAR 啊！坐低睇，幫我 及下隔離邊隊勁啲。應該第三張台冇人到啊！係咯，自己係咪打得㗎？租翻係兩隊都42蚊粒鐘嘅嚟㗎。係啊，明明講4度咁係咯。佢點啊？一人一 Q，一人一 Q。我睇咗鴛鴦咯，鴛鴦。係咯，1、2、3、4咁樣。覺得到睇乜鬼啊？即係無論邊個都係一定係即係卡拉。係啊，卡拉。第一台唔掂，咁似股咯。開到咁啊！靠咁高嘅。係啊，冇人計分嘅。開飛機好死嘅啫，自己心酸嘅佢哋係。你睇，有冇同我哋打？哦，你叫咩名？阿生啊，阿新。啊，新邊個新？生命新嘅新。即係佢哋多時間先成。發燒友啊，食飯都食個 QQ。咁你勁啊？我唔勁，我唔識打嘅。咦？但點解即係貪個人參加下？唔係，咁佢哋有比賽啊嘛，我收工咪跟埋佢一齊過去。你唔係你冇參加嘅？唔，我冇參加嘅，冇參加。純粹過嚟即係撐下場。衝下人頭嗰個。咁係頭先個叫咩名啊？阿六 Ernest。Ernest 跟住同我兩個，仲有一個就係嗰個咩金，嗰個我都未見過喎。哎呀，屌大死！我自己計，自己計。即係佢冇裁判計分計成。都話嗰個係呢度管理員嚟。一次就睇晒咁多張，可能決賽先有裁判。我決賽都冇。係啊，即係好嗰個叫做嗰啲 family 嗰啲。係咯，友誼賽。冇諗當啊！啱啱打死咗。邊個打死啊？阿子怡。
唉，人哋都唔弱㗎。好勁添。喂，第一張台咧，喂，隔離而我啊！第一張台灰色衫嗰個原來係兩隊都唔嚟，得㗎啦。司法機構同埋咁叻嘅，民航處啊，唔知咪傾傾緊咗兩隊都唔嚟，屌做埋即係唔難。唔玩啦。咁如果隔離打緊嗰個又 OK。如果隔離是但都贏咗，直入4強㗎啦，唔使打8強，唔使打16強啊，直入4強。唔使打16強。隔離棄一拳啊嘛。哦。夾埋跟住隔離嗰兩個老人家係後生嘅就係係啊，如果睇好咩啊？嗱，宣布取消啊！渣打啊，渣打啊，渣打同司法啊，同司法啊，關注棄權冇打，係咪打完跟住再兩冇㗎啦，下次㗎啦，排咗㗎啦，翻去睇翻個 schedule 啦，我掟咗出嚟㗎啦，即係唔係話佢打完再對壘咁樣？唔係一日打晒㗎嘛，師傅。嗯。如果贏到就可以為公司攞到光榮，好事。要俾獎金啊！唔該。有冇講過話俾獎金？冇講喎，依家要佢攞嗰3000蚊出嚟做5個人分，每人得6嚿，得6嚿練波，我唔知練到啲乜。練唔到啲乜啦，打冇啊，咪幾次都靠自己冇喎靠自己揞錢㗎啦。6嚿水太少。喺呢度練就得嘅，42蚊個鐘。 42蚊。係啊，都有11、12個鐘練嘅。係啊。攬幫 OK 嘅，誒呢個唔係幫，屋宇嘅呢個。我話都係人哋都係勁屋宇，但係教唔到波，想打乒乓打唔到，錫住咗。要接打街場。而家好明顯打街場都冇乜卡嘅。呢度唔俾人咁多人喎，勁戇鳩。唔知應該揾我哋計分喎，自己計嘅。心有啲黐實。有料喎！哇！我哋最快喎，我哋嗰台。真係阿子怡都好蠢㗎，但係飛升唔得，成日打死啫。輸餐。係啊。佢最唔抵係輸咗。咁你琴日嗰2分鐘都知咩料啦？清台㗎，幾早。好撚熟，都幾下。跟住個黑柴又俾我食，咁樣輸咗啱啱輸嘅仲有幾多度佢啊？20度。冇人你 hit 住佢啊！咁一路 hit 緊嘅，後尾我係咁 set 我碌架。佢有少少大。阿邦好準㗎，哎呀，唔係狀態，呢啲咁嘅直 shot 都冇入。
家集氣。對，好彩對手都唔勁。唔算好勁嗰啲。點一巴俾佢先，阿聰，點一巴俾佢。係咯，係咯，爭同埋咪着拖鞋。佢爭藍杯啊！琴日同佢崩咗，琴日我請佢飲啤酒啊，佢崩緊咗2罐㗎啦，所以撲聲啊，擺明嚟飲啤酒啦，係咪啊？係咪爭啲高度啊？可唔可以飲酒嘅？佢成日着拖鞋執波。要唔要飲啤酒？飲咩咧？要唔要飲啤酒？佢有啲毛。咦？呢個都唔係好準啫。好叻㗎，哎呀，坐低睇。好，做下旁述先。嗰度有。現場收音啊！而家到阿邦。好啦。多隔離班㗎喎。有幾多局？ 3局2勝。初賽3局2勝。唔少多嘅。嗯。隔離阿叔勁唔勁啊？有冇睇隔離阿叔啊？隔離阿叔怡和體育會啊！你下次對邊個？下次係香港海關，佢哋唔喺度嘅，佢哋直入16強嘅，佢哋唔使打初賽嘅。即係可能有時候播咁樣。跟住再贏咗香港海關就對隔離嘅勝方啦。你呢場點樣運作法？有冇整到真㗎？ 4歲啊！喂，中啊，綁住啊，唔好亂嚟啊！冇講法啦。好啦，到子怡落場啦，睇下佢啲遠程啦，唔好搏波啊！唔好搏波啊！你嗰張反而令到咩？令到令過嚟咯。你嗰個反而 cut 咗喎，搞笑喎！你嗰個反而 cut 咗喎。好啦，睇下子怡啦。哇！咁搏命做乜嘢？唔好輸餐事啊！都冇壞暫時冇壞。如果得閒咧冇嘢做咧，可以幫我影住隔離睇下咩 pacing，翻去研究下。隔離台係啦。好似冇乜料到，最差依張台喎。係嘛？第一張嗰個灰色嗰個。第一張清得幾快啊！第一張台。而家打緊嗰個都。唔係，本來都佢哋嗰台快啲嘅。屌佢呢兩條茂利咧幾慢，唔知諗乜。哇 set 晒喎！哇，好波喎，阿邦。阿邦有料咯！阿邦有料㗎，佢係操開㗎，係啊！佢有打開㗎，南華會㗎，人哋打。南華會嘅。我諗都最慢啲。喂，你有冇見過阿邦啊？佢喺南華會枕㗎喎。係咯。係啊。哇！佢有啲傻口面。佢喺南華會枕㗎喎，有機會見過你哋㗎喎。你哋都喺南華會枕㗎嘛？係啊。我都打房。但係你哋係習慣打房，佢係打大堂。如果打大堂有冇見過？佢好似有啲傻口面。你話有同阿傅家俊操㗎？真係㗎。佢識㗎。識傅家俊。
咁成日人哋成日落南華會操㗎嘛，屌而家南華會全部台個傭都係傅家俊啊！咪係咯，全部佢出㗎啦。這是香港的兩個拼，屌贏緊！哇！好阿子怡好似唔係狀態喎，阿將軍。第一台打完。會唔會因為佢成場波第一盤已經棄權啦。係咁入香大幕而家眼睇大帽嗰個係最。係咯，帶邊個啊？而家呢個。呢個白衫啊帽仔衫啊，灰色帽仔衫嗰個。帽仔衫嗰個啊？係啊，係咁堅啊！佢最後嗰 Q 到。即係入兩 set 咯喎。因為阿邦平時抄我啊，抄3、4 set。嗱，似樣啦！有料，加油啊！加油！放上嚟！有排打下個仲識，好慢啊嗰度。想下 set 佢啊！佢想 set 㗎，爭啲啊！啱啦，意識做得好啊！呢個位又都唔輸餐啊，都冇乜波打啊，都冇乜波打啊！打完之後輸餐屎啊！呢度間嘢呢度得個唔波打。總之佢打完都會輸餐屎。一睇個樣就知。佢成個枕手成個人有問題。阿伯都唔係勁嘅，阿伯唔勁。哇，係喎，戴帽嗰個 OK 喎，上台個姿勢好撚靚喎，啲筋好鬆，啲筋好鬆，眼睇最勁，啲筋好鬆。呢球嚟啦，推翻上去。頭先係啊，唔好心急啊，打住師傅先啦。阿伯呢台就嗱，呢個 long shoot 對手未必有㗎。哇，有啊，對面都有料啊，黑衫 long shoot 都有。對面屋宇署都唔係流㗎。係灰色嗰個畫畫左手歌，同阿子怡一樣左手歌。嗱，一冇波入嘅都係 safe 啊，通常都係冇乜信心都打 safe。有得搏下。嗱，睇下 long shoot 啦，越睇先，越睇。睇下幫入識唔識入啊？唔入啊，輸餐屎啊！靚波，哇，有料，真係靚。聽唔到我拍掌，屌！真係想拍玻璃啊！好波，嗱入埋呢個乒波就 fit 啦。唉，靚波，靚波，靚波。嗱呢個就係勁人啦！你南華會之友嚟啊！呢個佢同嗰一面打一定教路咯。有左右手喎，好疏喎。佢 OK 㗎，佢 OK 㗎，佢係咪？佢右手㗎。記錯咗左手，我睇記錯咗頭嘅黑衫。佢右手㗎，係啊，將軍左手咋。左手歌。佢仲係精神打波，係咪？ OK 嘅，腎上腺素啊嘛，而家又。要打落嚟，要打成。哎呀！哎呀！點解唔係推啊？應該係推落去，唔係應該佢蹬咗，佢蹬橫啊！就咁推會簡單啲。佢打蹬橫啊！你咁教啊！哇！
係打黑柴啦。啡波冇遮，啡波冇遮，我唔識打中。佢係冇身材啊！係啊，佢唔係啊，佢係冇身材啊！佢有啲嗱，你睇下，你睇下，你睇下，眼撚住個春袋，擔嘢啦你。眼撚住個春袋，唉，我又入到喎，我睇唔到比分喎。叫佢哋調比分啦，搞唔到。哦，黐線！要自動感應啊嘛。係咯。一真係自動咁，你咪搞掂咯。唉，好彩好彩佢入咯。嗱，又係落遠程直 shot 啊！遠程直 shot。哦，靚波掂啊，點啊？幾靚喎真係。幾頭？對手都揼地啊！揾翻嚟啊！連續咁。睇下呢個黃波啦，得打薄咗不過 set 係。 ，set 唔到少少。 ，set 唔到。好似冇喐過啊！好靚，好靚靚。眼睇咁耐，邊個有得呢個最勁。打死。隔離又唔達喎，阿邦都想撥佢落去啊！阿子瑜想踢腳嘅。先。佢幾樣嘢都 OK，揸嘢都準。阿邦犯數好多啊！哇，靚波啊！啱啱好嚟。勁喎真係。聽唔到啊敲！呢啲如果我哋喺現場拍爛咗出手板啊，我哋咧拍爛咗手。我哋嘈嗰頭啊，咁你我哋嘈㗎嘛？好靚呢個黑柴，係咪 hack 緊啊？嗰日你係啦，騷擾球員，係咁講粗口，騷擾對家。係咁講粗口屌鳩對面。你應該如果好似贏，我諗都應易贏啦，應該。會對。哇！屌！咩啊？你搞乜撚嘢半價？入撚完黑柴扣4度，佢仲要救波啊！你要打到 Q，仲要救波啊！我車咗。屌你！一係飛波咯，做乜撚？可以飛波，人哋會打飛波咯。都係人哋打飛波會打落個飛波度 set 波咯。你突然間你係 miss 啊！佢直頭掂唔到個黃波啊！你嗨到，而家得翻而家得直，隔離我諗住佢冇事啊！你對面一定飛波打落個飛波度㗎啦。佢冇理由 pop，佢冇理由 pop 咁戇鳩啊！一定推落個飛波度。佢就開。佢個細我睇佢個細節啊！思想如果唔係個姿勢，真係戇鳩。咁分出聲撚咗字。咁撚戇鳩，真係破跟嘅。識交佢好啦。係咪啊？比着你同我都係推落個飛波黐撚實佢，同我黐撚實佢。我都話力水諗就係咁諗，做唔做到一件事係嘛？係啦。佢你唔撚識佢 set 翻嚟，佢仲撚到啊！我指意想識係做。左手攻，好啊！哇！對面隔離隊，隔離打屌人哋兩隔離打嘅阿爸，咁人哋對第二局打啦，
而家打第三個。呢佢 solo 咁啊呢條友。你睇下你啲間條而家係唔係嗰個？就係安德尊，呢間似安德尊。安德專員。錫鳩佢，錫鳩佢呢 Q，呢 Q 錫鳩佢。順推落去，順推落去黑柴度，彈翻個黃波上台頭。點解會咁㗎？都 set 到喎。錫餐屎啊！我諗住會順推。set 叫黑柴先。順推落去，順推落去，把波黐底，埋佢啊嘛。黃波彈翻上台頭。做唔做呢件事係？就算睇到都係黑哨。佢呢球都呢就算見到都係黑索。哇！落西喎，對面。哇！有料喎。打死呢球打係哇！佢都唔我哋集弱，氣整都勁嘅。黑色衫都唔弱喎。黑色衫都唔弱。係啦，兩個黑衫係咪應該話？佢入咗幾 set 啊我唔？solo 知咁啊呢條友。戴帽嗰個嘛。我哋呢台佢好撚順。我哋呢台兩個黑衫都好撚勁，兩個灰衫都有啲流。戴帽好撚順嘅，你見佢趴上台咧，佢唔係好難。係啊，哇！你睇灰色呢個戴帽係最喺度，好似你都傾佢成個姿勢咧，佢頭先擔嘢都好撚準啊！係啊，嗱，同埋個姿勢係，我都係 solo 嘅，我都三個。你見好似射箭咁嘅手啊，好撚準，嗰三個唔使。好撚準，跳。喺度觀摩咁樣，另外嗰三個。佢自己好似練緊波咁咯。係啊。呢啲先好玩啊！唉，輸餐啊，幫。通常高手咯。輸唔到都好似高，好似似。嗱，呢個黑柴如果入到啊，佢跨爛仗。哇！好撚恐怖啊！呢個好撚恐怖啊！擔嘢又勁，呢個唔使玩啊！呢個。佢仲要而家自動轉級喎嘢。呢個唔使，呢個唔使玩辦法，呢個係咩？睇下咩料嘅呢個。睇呢個係咩公司先？因為佢趴上台知道佢嗰個型之後， solo 不斷都係佢打嘅。係啊。佢都。主要而家打咗幾多度啊？係啊。根本頭先嗰局都係得佢打。哇！勁喎真係。OK 㗎。係啊，OK 嘅。而家北環已經30度，點啊？成操嘅。之前打咗1今日水都好靚。係啊，教今日水都好靚。教得好準。係哇！即係好似佢追住個黑柴，佢呢啲專業。係啊，專 professional 嗰啲啊。好撚難冇，好撚難冇呢個打。勁喎真係。喺呢個全部嚟講最勁嘅。呢啲有少職業 feel。係啦。估人哋一 Q 5好順㗎，佢成個哦，呢係佢好得字無倫次啦，真係即刻呢個意思上勁嘅真係。邊個 Eric 去索緊啲咩公司啊？係索緊佢咩料？佢經要對嘅，應該佢對原來海關有機會對。Eric 啊，好叫。唔係啊喂，Ernest。聽唔到 Ernest。唔係啊。做咩？呢啲唔知啊。唔能夠嘅。我罰定咯，就算啦，罰定咯。屌人哋第二局都打完，佢呢個仲有磨緊呢個紅哥嘅，隔離都你係咪講阿爸？係啊，唔掂啊呢兩邊。係醫管局㗎。醫管局啊醫管局㗎。對咩？
醫管局你要知佢另外嗰隊咧，另外嗰隊問佢下低個。另外嗰隊民政處啊，醫管局高手嘅啫。係啊，喂，你睇，咁都唔得，幾多條視頻？哇！佢食好多 set 黑係啊，柴食咗好撚多些啊！頭先個，佢啲 patient 真係圍住黑柴啊，隨時同埋佢隨時佢個細啊，好撚純。佢隨時練波打到147啊！呢啲呢啲真係。嗰啲咁嘅比賽嗰啲1 Q 都幾啊！打2 Q 咁樣你都玩完，打2 Q 都玩。都話頭先第一版第一版講話入晒。仲剩3隻紅波都睇啦。正啲負。唉，輸啊，係咪？應該輸啦。佢左嘴彈對面台入。幾多度啊？我都睇唔到。應該輸啦。哇！好冷陣。爭幾多度啊？俾佢偷雞好啦，佢俾佢偷雞就多謝。應該玩完。跟你都幾多度？喺上邊，我估係估唔到啊！陣間要執波啦，應該要執波啦。都輸收嘅。第一盤輸咗啦。佢哋應該爭得好緊嘅。咦？佢哋兩個都失誤啊！其實嗰個實力水平差唔多，係爭少少雲。你比賽緊張又會手緊，你睇人哋比賽都可以咁輕鬆，唔係有條友真係。即係佢係練開，同埋佢個思想，我食撚硬嚟。同埋已經係肌肉記憶啊！已經肌肉記憶啦！我知道我食撚硬嚟。我一 O 上台，一 O 上台一出 Q 我就知道佢當自己打嘅啫。我就要知道落幾多佢條友成日着拖鞋，換個高度，搞到自己有影響啊！習慣咗啊嘛。唔關事嘅，唔矮多啊着拖鞋。佢係冇飲啤酒啫，主要。佢爭2個藍妹。好啦，輸咗第一局。佢喺度撚飲得酒，撚飲。點會企喺度幫人計分啦？真係都唔知企喺度做咩呢啲嘢，即係企喺度。輸咗第一局。